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嚟 Kid Chaser Channel， 翻嚟 Kid 開箱。今日要開箱嘅嘢就係呢，冇錯，今日呢個食玩版嘅戰隊機啊 ，Sentai Gear SG 版01。咁呢些就係第一彈嘅Zenkaija嘅食玩啦。咁其實佢有6款嘅，咁頭3款咧就係 Zenkaija 啦，咁Zenkaija同埋呢一個Zenkai9嘅，咁係呢，我唔知點解我揾唔到9同埋 Jura 都唔係幾見到嘅。我係見到個貨架裏邊咧好多Akalenja，好多秘密戰隊唔用時，我唔知點解嘅。咁有聽我 IG 同埋 Facebook 都知㗎啦。呢幾盒嘢咧，咁就行某間大型嘅玩具店會見到嘅。咁就即係咧，正所謂咧，嗰啲玩具貨架見到自己想要嘅嘢，咁得翻幾盒嘅時候，有啲人會收埋佢咧，都正常嘅。但係咧，遇着我呢啲咁中意抄貨架嘅人嚟講咧，咁真係唔好意思啦。即係再加上呢啲咁嘅手段咧，小弟 N 年前都做過，係唔 work 嘅，我知道。因為總會遇到一啲好中意抄嘢嘅老坑嘅，即係我呢啲。好，咁剩餘嗰3盒咧，咁就買咗啦。咁一盒就係呢一個嘅。個貨架多到離晒譜嘅秘密戰隊啦，Akalenja 啦，咁講冇乜特別嘅啫，咁側面你睇嗰個 logo 係點樣，咁好，第2盒就係呢個高卡洋海賊戰隊護快者啦，咁呢盒嘢都唔算話少嘅，都仲有1、2盒嘅，咁但係就都應該都係搶手嘢之一嚟㗎啦。最後呢一彈嘅仲有啦 Lusoja， 咁就啱做香港做完嘅農莊者，雖然我知應該都冇咩人會睇嗰個台㗎啦。好啦，咁拎晒出嚟啦，咁大家都知啊，港版而家嘅食玩就係冇糖嘅，咁都有個好處嘅，唔使塞埋晒咁多咁嘅死人糖喺度，即係嗰啲糖同嗰啲香口膠咧，我真係頂唔順。咁拎個 DX 版嚟對比下先，其實色就好似爭少少，又唔係爭好多咁尤其是呢啲唔識發聲嘅，就唔使大家擔心佢嗰個相差度去到幾遠。咁純粹係隻色有少少唔同咯，不過偏再屎黃啲咯，即係呢個食玩版。好，背脊，背脊真係完全唔同啦。咁背脊呢度咧，佢要刻嗰個即係 Make in 邊度嗰啲資料喺度啦，所以佢就啲橛咧就唔同咗嘅，成餅過嘅。咁呢度一格格啦，大致上冇乜太大分別嘅，都係嗰撇咁鍍銀咧，都係鍍到非常之厲害㗎。咁爭啲可以影到我咁滯㗎啦。其實原來一早嗰個老班領就已經係咁樣，我冇留意到啫。高溪咋？有我哋嘅船長度啦，其實幾靚啊，整得佢就嗰啲雕刻海賊嘅 logo。好，仲有 Lusoja 其實我覺得戰隊咁多年嘅 logo 咧，都係冇樣衰過，都係靚嘅咁多代。佢仲有出扭蛋版，扭蛋版嗰邊都有幾隻咧唔錯嘅。遲啲有時間我揾到先再咩啦。嗰個我唔知拍唔拍，到時揾到先算啦。其實上次咧我拍完片之後咧，我上網見到原來咧，只要將呢啲咁樣嘅嘢咧放落去咧，調轉咁樣轉啊，咁就有其他戰隊嘅聲效。除咗呢個之外，因為佢呢個咧，佢今次啲發聲係點樣做到嘅咧？其實佢就唔係有咩晶片有成，佢純粹只不過係靠呢啲一格格嘅嘢去嗨到裏邊嗰粒掣咧去觸發出嚟嘅啫。咁呢個啦，你見到啦，基本上全部都有噶啦。咁呢啲係一啲冇啦，呢啲格嘅冇啦。所以咧。呢個無論你正面定係逆向咧，都係Zenkaija，所以呢邊係冇得玩嘅呢個，但係其他都玩到嘅。例如呢個好似我係戳到呢個Akalenja出嚟嘅，都幾過癮嘅。一陣間再試俾大家睇。今日先試咗Akalenja。順便講翻，成日上次我玩漏一樣嘢，因為嗰本死人實體說明書係冇寫晒嘅，就係一個套戲都出現咗嘅玩法，就係撳實佢之後儲技嘅，儲夠再撳啦，即係發射招勁啲攻擊。再有個奇怪啲嘅玩法嘅，就撳實佢完之後咧。佢就好似黐咗線咁樣玩呢個 Gathering 啊，呢樣嘢係即係我係睇電視版嗰陣時先發覺，我咪玩漏咗嘢咧，跟住
但係已經太遲，因為我條片已經開始剪緊，所以我費事再加。咁呢度再補翻你大家啦。咁啊，好必殺技咧。即係咧，我上次仲話咧 Diluc 呢一直聲係呢個 Lupa Ninja 專用，其實原來唔係啊！頂佢，對對都係咁樣嘅。嗱，根本對對都係呢個音效，我頂。好，機界嗰邊。不如試埋逆向會發生咩事？咁啊逆向就轉唔到呢個嘢，因為呢個嘢會棘住，咁所以轉個槍頭啦。41，九連者 Q 連者。我收翻頭先嗰句，我諗佢應該係分門別類啩，即係嗰啲冇乜特別音效嘅，即係特別代表性嗰啲就應該全部都 Diluc 咁啊。九連者呢個少少唔同喎，係啲好奇幻嘅聲音喎，我唔知點解都 OK 嘅。咁我哋試埋個。OK。原來呢個 Greninja 嘅就係呢個 Q-Ninja 嘅調轉版係嘛？咁啊 OK 啦，咁我哋就下一個咧。好，哥開就。咁個溫馨提示俾大家，其實咧唔使轉太多個圈，因為佢都係要 check 咗成個面嘅啫。其實你見到裏面嗰粒gear 轉咗一個圈度咧，咁就可以停噶啦。咁啊，因為佢已經 scan 晒咁多個碌噶啦，即係齒輪位已經 scan 晒，所以就唔使太誇張。咁我睇到咩聲先？我頂你！我以後係呢隻聲嘅喂，哇！好，咁啊後邊。咁啊，試佢嘅相反面啊！其實死我聽唔清講乜。我高 4即係23，我頂，我聽唔到個3就聽到20咯，我聽就聽到20啫。唉，頂佢啊！咁有咩特別聲啊？高5有救護車聲喎，哇！呢個 OK 喎，呢個 OK 喎，高5有救護車聲喎，呢個正喎。
咁其實我覺得我試咗高高輝，其實之後跟住買咗高高輝翻嚟，我咪唔使拍噶啦。好，咁 next 啦，咁我哋試埋招大嘅。即係你唔好同我講遲啲 Deka Ranger 同埋拍拖 Ranger 嘅警笛聲都係同一隻啊！如果係我真係頂你㗎，我開始有呢個預感，即係佢嗰個嘟嚕多咁樣重用咁多次啦，真係啊！好，溜須咋？點解啲冧石嘅聲音嘅？我仲以為會有恐龍咆哮聲添啊！頂啊！咁啊算啦，咁啊。係咁啊，試埋機界啦。好啦，萬眾期待，到底係咩嚟咧？哦 ，Bioman， 哇，真係個腦梗塞，突然間啲時間諗唔到添。以前我背到嘅。係漏電嘅聲音。好啦，咁啊試晒㗎啦，咁啊俾埋上次嗰2粒嘅隱藏聲俾大家聽啦。好，逆向。其實呢隻聲我錯到嗰陣時，我好驚喜，即係終於俾我知道咗佢有其他聲效。咁啊，但係志偉都係擔心所有動物嘅戰隊都係用呢隻聲，成班野獸嗌嘅聲音，咁我就即係頂你啦。好啊，咁啊試下呢個逆向嘅豬欄係咩先？冇錯，就係個聲呀。咁我哋就睇聽嘅聲。呢隻聲唔知點解好有動感光波嘅 feel， 我唔知點解，好正，好治癒呢隻炮擊聲。
好神聖。好。知點解呢隻聲接住爆炸聲出現好鬼奇怪，一個咁神聖治癒嘅聲喺後邊出現爆炸。好啦，咁啊，終於試晒今日要試俾大家睇嘅正溪澤嘅聲梯機啊！每次講呢個名都講得唔順啊，因為我本身成日會讀錯做呢個聲梯機啊，但係佢係讀聲梯機啊，咁啊戰隊機啊，咁我但係成日讀錯。好，咁啊，今日要開咧都係咁多啦。咁啊，暫時而家手頭上咧就2、4、6粒嘅，已經就去到嗰個塑膠腰帶嘅收納嘅極限啦。呢度已經係，但係咧我冇買條帶嘅，所以咧我都唔知點樣收納呢班嘢㗎。咁應該我揾個盒仔裝起嚟算啦，咁啊方便收藏。咁啊冇加咁多嘢。咁啊不正如嘅 gear 睇下自己中意邊幾隊啦。咁啱撞正，咁啊今次撞啱係 Lusoja、Gokaiza 同埋 Goranger 呢3隊嘢，我都 OK 嘅呢3隊嘢，所以即係一次過就入晒啦。咁啊除非下次見到啲我自己冇乜興趣嘅戰隊啦，咁就如果唔係咧，多數都入嘅，即係自己中意嗰啲戰隊嘅話，咁我就諗辦法點樣揾翻埋隻獅子仔，同埋等佢第2彈出就入埋隻 Margin 啊，同埋隻 Balloon 啊，咁可以成隊齊晒啦。咁今次嘅開聲咧，其實喺度啦。咁大家咧記住就 CLS 啦。咁今日個鐘啦都因為真係要撳我發覺而家 YouTube 越嚟越恐怖。咁再加上拍片前晚YouTube 又改咗制度啦。咁明明我哋又唔係美國佬，但係我哋就呢啲 YouTube 咧嗰啲分紅咧就要納交稅嗰部分啊，所以就又要抽我哋傭啦。咁我都唔知做乜鬼嘢啫？呢樣嘢係咪黐線嘅呢個 YouTube？我唔知啦，費事講咁多嘢，我費事講得多就又俾個病我騙。你知 YouTube 好小氣㗎啦。咁好啦，今集去到咁多啦，咁聽歌啦，下條片見。